好，我係 Chris。呢坐喺我隔離呢位係 Tim 啊。我喺沙後邊喎。Tim 你放鎖匙，你放鎖匙啊！我喺沙後邊啊。嚇？係啊。即係我又要揾 Hello。跨畫。我哋今日咩啊？玩過呢個地圖啊！跨畫。我夠知啦。呢啲嘢仲要問。放水桶。都唔係嚇。係放水桶㗎。呢個放水桶㗎。係啊。哦，嗰個人加的喎。咦？接到嗰個孫氏。不放先。得啦。我要送火把。Hello。哇！我哋不如放低啲嘢先啦。你咪放。用後面個箱。我唔使，我有信心，自己一次過搞掂。我冇信心。係咪係咪得一幅畫可以畫㗎？咦？點解有48個火把嘅？下邊有個玻璃嘅喎，應該係話下邊有個箱啊，中介。呢中介虛空嚟喎。虛空啊，下邊啊，有個箱㗎，啲手咧，你望到我呢度終點啊？要擺個 block 喺度先過到去㗎。我見到有個。哦，我見到箱啊！要死先。有個字喎。要死先可以攞啊！死咗攞咪跌落虛空咯。係喎。咦？做咩我幫喺度嘅？咁咪好咯！哦，攞到啊！哇！乜嘢 block 啊？攞到啦。係啊。開，搞掂。哎呀，封實晒喎！哇！封實晒啊佢！而家點走啊？應該。等我一陣，等我跳埋過嚟先。呢啲嘢其實好簡單。點過去啊？咩點過去啊？我封實咗啊！你用咩封實咗？用個咩咯？咩啊？寫一次喺上面咪過到去咯，寫一次喺上面咪可以過去咯。屌你可以打爆佢㗎嘛？唔啊，打爆佢唔俾我玩方法。寫一次咪行過去咯。係喎，寫一次咪可以行過去咯。幾賤格。係喎，十分賤格。我哋係攞鎖匙啊，的確。嚇！但係點解會咩嘅？迷宮。屌最真。玩過，唉，識嘅喎。跟你啊！你個仆街玩過。你個仆街玩過。我梗係跟你個仆街啦！你玩過㗎嘛？屌你玩過都唔撚記得喎！你有冇跟住我啊？我係要跟住你啊！屌你玩過㗎嘛？我唔記得咗啊！屌！好似跟住啲螢石走啊！仆你個咖喱框我，跟住你食。屌你打我做乜？叫你走開。我哋分開走啦。我要揾到門啊！嚇！喂，你唔好走住，唔好走住。我睇呢個名。低級裝備。我知皮夾裝嘛。唔係喎，冇鞋喎。提示迷宮，迷宮裏。係啊，迷宮有個箱㗎。你幫我睇啦。唔知啊，而家喺度周圍行。哇！冇人嚟咗呢條路嘅。但我攞啲高級裝備咯喎。咩級啊？有鑽石啦、鐵啦，係啦咁樣咯。爭一格防禦咯。哦，但係。過嚟揾我啦！呢度啊，我分裝俾你啦，我擺落個箱度。嚟緊。呢個。見到個名，但係唔知點嚟。係。我分大量嘅湯俾你啦，但係你要分開啲湯喎，如果唔係會飲晒喎，你一次過。好啊。即係我要啲低級裝夠。我要高級裝。係啊，我要嗰個胸甲啊。嚇！你咪有金胸甲咯？我唔啊，我要鑽石啊。唔啊！我要褲。褲你屎忽！我揾到嘅，咦咩嚟㗎呢個？哇！咁鬼賤格嘅呢個。我嚟護你啊！但係點解唔 spawn 嘅佢？因為教和平。我教咗和平。所以走先啦。但係我斬死佢。可以急。黐河。做咩跳落去啊你？下邊有礦車㗎，下邊有鐵路㗎，知唔知啊？但係點解你要跳落去？你唔喺呢度行落去咧？吹咩？吹你唔脹咁樣，即係你違反規則啫。你果然係想唔翻去。我話咗方法啊！得啦 ，set spawn 點啊？數學題。問圓周率。嚟啊！我嗰邊。唔緊要啦，我哋都唔識圓周率㗎。我答啱咗喎。我識啊嘛，你唔識。好，又答啱咗啦。
答唔啱喎。哦，有雙鼻，有雙鼻，可唔可以救翻我鼻唔可以跳落去。 ？Oh my god！斬死佢啦！你有武裝㗎嘛？屌！執到。唔小心瞓覺喎。幫手搭上去啦！屌你掘上去啦！你不如，唉我攞把鑽石劍掘上去算啦。屌！跳寫啲拍曲，呢啲高難度嘅啩。哦！呢啲叫高難度，冇錯。屌，跳得唔夠遠。呢啲高難度，你啱你啦。係啊，啱我啊，高難度，中意高難度啊，唔中意呢啲死人低難度啊。阿 B。屌你個喪 B 啊，阻撚住晒，最鳩憎啲喪 B 又阻鳩住晒。我都 OK 啊。咩叫你都 OK 啊？即係玩呢啲高難度都 OK 啊。屌點解總係跳唔到嗰度嘅？搭貨車先啦。拜拜。送咗過去啊！我自己冇搭到啊！算啦，我同你等埋你。等埋你快啲啊！可以行過去㗎，唔使跳㗎。吓？得㗎？但我中意跳喎。輸嘢。跳喺中間呢格，跑跳唔啱啦，跳埋呢格。跟住行過去。係啦。而家條街行下，得落去。佢翻和平咧，得翻2格佢咋。你可以飲你可以飲重菜頭湯啊嘛。但係好黑喎呢度。唔緊要啦，行啦。我呢路鬼得㗎啦。做乜？嚇你我知啊，我攞咗啦。鎖匙嚟嘅。鎖匙嚟嘅。沙啊。係啊，沙嚟嘅鎖匙啊。就完㗎啦，呢個箱。係啊，就嚟要 D 箱㗎啦。我唔會炸箱咁賤格㗎，我只會 D 箱嘅啫。跟住就要叫我放嚿沙落去啊嘛。跟住開門，跟住繼續行。屌最憎行樓梯，你行先啦。哎呀！屌仆街！頂住㗎。點算啊？咩點算？我跌咗落街。對死！我行樓梯好差㗎，仲差過 parkour 啊！同你講，因為我跑得太快，跟住唔小心跌咗落街。你水嘅。行啦！做乜鳩啊？拆嘢。做乜拆嘢？支水流。啊！你機啊！要我打你。你機啊！拎你屎忽掉你打你落街。我冇打你，我掂都冇掂過你。智障啊！屌，智障，又叫我跳落去，屌殺案㗎，殺案㗎！呢個地圖，屌又係咁樣。哎呀，好煩啊你！你收皮。你收地啊！喂，智障㗎！做咩？作者智障㗎咯，叫我跳落去，跟住我跌死咗。冇人叫你跳唔正格水㗎，跳正格水㗎叫你。佢仔同我講跳落去。老鳳家。咁 shift 就係跳啦。屌你咁 shift 掣跳都會跌死㗎。點解我唔死嘅？但係你死咗。喂，你重新玩個跑酷啊！我都要啊！屌咁挑仔都入唔到。唔緊要啊，你跑酷咁廢。講笑啫。呢個算唔算容易啊跑酷？屌，好煩啊跑酷。你明唔明？閂埋對門先費事喪別咧。屌，點解成日跳過去都跳唔起㗎？撳個跳掣撳唔到㗎。咁屌！咦，行邊度啊？我咪行錯路啊？呢個係啊。屌，又係咁樣。原來我兜翻轉頭行路啊！我又拎咗機啦。
多謝。使得唔玩呢個啊？你拍緊片啊係啊，唔緊要，玩埋佢。打到喎。我哋唔會放棄噶，我哋好有體精噶，體育精子噶。唉，我哋好我冇體哋唔放精。屁㗎。冇錯，我哋係唔會放。屌！屌！唉，唔會淪落到要食喪屍肉啊！呢條片真係十分之精彩。你知精彩咪好咯，屌！精彩。精彩！精子彩色。哇，好好笑啊！你咩笑話嚟幾多㗎？你？拎你屎忽咩？點解入唔到嚟㗎？你智障因咯！為你開多，你收得多人視服啊嘛。多你老母啊！識住你屎忽啊！識到你生痔瘡啊！頂你個肺！你搞到我跌咗落街啊！你搞到我拎機，整你個掣，插你個胃，插你條撚！篤你個肚臍。屌，點解撳唔到個跳掣嘅屌，會？點解咁唔好？你唔好成日屌人啊！哇，咁我雖然有對我唔屌人，但係我 fuck 啦，fuck！你哋唔好跟住嚟啊！我冇跟住你嚟啊，好似係你跟住我嚟啫，跟住我啊！屌你老豆！吓？咁勁嘅？打乜嘢啊你？靚仔，我喺呢度打你，我唔係喺嗰度打你喎，仲有我想講，你咁樣就打？我唔知你喺嗰度。唔知喺嗰度。吓？吹嘅吹嘅吹。我真係見到你喺我隔離喎。咁吹嘅吹嘅吹。哦，你咪唔好信咯，自己睇條片咯，你一間咪。你唔信都冇所謂。一間睇片為證，吹啊！我屌！你支持嘅。嗱，由於我跑得太耐咧，但係大家係可以飛呢條片㗎。我係完全冇所謂嘅飛片。屌！你咪咁快啊！唔識跳啊，唔想跳啊，我幫你一跳。唔使啦。我係打死都唔會剪片㗎。喂，唔識剪啊嘛！收皮啦！你唔識剪啊？唔識剪啦！你識剪啊？我唔識啊剪你要啫啊！屌！唔識剪啦！合傻仔你其實唔使跳落去㗎，就咁行落去咪得咯，執晒啲裝先。執，執毛巾執毛巾。咁行過咪得咯。係喎，屌你老母！傻仔！我決定放棄個 parkour 啦，食個佢壽司肉一定要死㗎，先。原來一定要死㗎。除非你跳落藍色啦。你之前係幫佢食喎。你執晒我啲裝啊係啊。 ？I see。我執翻我啲紅菜頭湯先。唔係唔好執埋我紅菜頭湯啦！佢講咩啊？仲要出感謝下就為祖國，中國。喂，係一定要死㗎！屌你做乜鳩啊？咁啊，拜拜。嗱，希望大家 dislike 呢條片啦，多謝晒，希望大家 dislike 呢條片啦，多謝晒。